你再講一次。睇檢查出腦乜乜梗水管淤堵嘅話，你就記好一個方啊，佢成本唔使2蚊雞，每個禮拜飲一次就得噶啦。無論你有冇腦乜乜梗，你要認真聽晒啦。呢個方子啊，我哋老祖宗傳咗上千年噶啦，幫助過成千上萬嘅人，出面就算花10萬都唔一定揾到嘅。今日我就免費分享俾大家，我淨係講俾差到嘅視頻嘅有緣人啊，一旦錯過今日嘅話，下次就好難再見到噶啦。如果你願意交我呢個朋友啊，右邊嘅小紅心同埋加號，你點一點支持我一下啦。從中醫角度嚟講啊，腦乜乜梗屬於中風啦，多數咧係水管淤堵引起嘅。呢個方子我只講一次，你記實啦。攞黃芪、山楂、葛根、川芎、丹參每樣3克一齊去煲水飲，一個禮拜你就煲一次，幫你活血化瘀、益氣通絡。你飲得一段時間之後嘅話，就知道佢有幾好噶啦。材料都係草本植物嚟嘅，冇任何唔好嘅影響啊，放心去飲得啦。興搭配材料麻煩嘅，喺視頻左下角有搭配好嘅免注茶包，你翻去用滾水沖5分鐘就飲得。趁依家搞緊活動啊，快啲帶翻去用起身啦！